我前幾日咧睇咗個故事，一個佛經嘅故事，但係個時間未夠咧，所以我冇講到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好想分享係講咩咧？呢個故事咧就係個《大寶集經》入邊嘅，係啦。咁係講咧，其實咧好耐好耐以前啦，從前有個國王好有錢嘅人，同埋一個長者，佢咧好希望咧請佛陀咧嚟佢屋企啦，去供養佛陀。咁咧佢就派咗個侍者，即係佢嘅下屬啦，就去揾佛陀啦。咁個侍者咧就帶埋架寶車一齊去揾佛陀，即係個寶車入邊咧有隻馬嘅，係一個馬車咁樣去接佛陀啦。咁去到佛陀嗰度啦，跟住就佛陀佢就個侍者見到佛陀咧就禮拜佛陀，跟住同佛陀講佛陀啊，國王啦同埋長者咧都好希望咧請你嚟我哋屋企嗰度去供養佛陀。咁佛陀啊，你可以坐住依架馬車，跟住我哋一齊翻去國王個屋企啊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佛陀咧聽到之後咧，佛陀咧好有慈悲心。佛陀咧就同個侍者講：我咧有神足通，其實咧我唔使坐你架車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佛陀嘅心咧，其實咧係好慈悲，佢就佛陀咧當時咧就即刻咧冇坐到個車，就喺咗天空嗰度，天空上邊咧就啱啱喺個車上邊，就咧同架車一齊咁樣行，就行翻去國王嗰個屋企啦，係啦，咁到咗一個地方之後，個侍者咧就跑入去，跑入去。揾國王同長者啊！國王長者佛陀嚟咗啦，你哋可以快啲出嚟迎接佛陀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其實咧個古仔就話咧，最後咧嗰個侍者啦，佢就往生咗，佢就升咗上天，喺天上邊。咁你知啦，天咧其實去到諸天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高級嘅，即係三善道入邊最高級就係去天上啦，即係福報好先可以去到天上。跟住咧，佢去到天上之後咧，其實咧佢係揸住架寶車，好靚嘅車。咁跟住啲人就問啦，天人就問佛陀：點解呢個人喺天上可以揸住咁靚嘅寶車度行嘅？跟住咧就佛陀就話啦：佢因為咧曾經咧有一世咧就係啦揸住架寶車嚟接我。咁所以咧，係就升咗上天啦。今世就都係揸住同一架嘅揸住一架好靚嘅寶車咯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故事，就喺《大寶集經》入邊第86章。咁咧點解我要講咧？其實咧我就想講咧，其實呢個係好啟發俾到我，即係好俾我諗到嘢，就係話咧原來咧其實。你做到嘅嘢，其實咧係唔會嘥，即係你做到嘅善嘅因緣咧係唔會嘥。喺唔知好耐或者幾耐咧，其實都會俾翻個果報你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好事咧係唔怕做，同埋咧其實我知道咧一啲有德行嘅人咧，即係例如法師啦，或者一啲好有福德、好有德行嘅人，佢哋咧。接受咗你供養，係希望你俾你儲福，同埋咧佢會回向翻俾你，係咁所以咧好事咧唔怕做，我係就希望我自己咧有能力做到啲好事啦，同埋有能力咧去講多啲好嘅説話，係啦，